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啊又見面啦。咁啊今日講斷食喎。咁啊上一次有嚟聽生酮嘅舉舉手啊，聽生酮嘅係嘛？咁啊上次聽完生酮之後，到今日，大家有冇做嗰啲咩係同之前係唔同啊？飲食上有冇啊？冇啊，未開始係嘛？即係發一場夢嘅啫喎，其實係嘛？聽完我講之後，生酮蛋糕係嘛？生酮蛋糕同普通蛋糕有咩唔同啊？大家知唔知道？嚇？嗰種甜味唔同啊嘛。咁啊，仲有咩口感一樣啊？邊個牌子嘅蛋糕咁計話俾我聽？交嚟食，餐廳度食大牌子。哦。冇麵粉，口感爭少少係嘛？其實生酮蛋糕而家都喺香港嚟講都好成熟嘅，其實係因為不難揾到嘅。咁啊我哋食完之後，生酮嘅蛋糕咧就唔升糖嘅。知咩叫唔升糖？血糖唔升係嘛？血糖應該係正常空腹血糖應該係幾多先健康，或者係幾多以下先健康？大家知唔知啊？有冇印象啊？知嘅舉手，集中冇獎啊，但係。啊，正常講5.5以下就係一個健康嘅血糖水平啦，係咪？哇，斷食啦喎！斷食之前我哋有咩要準備㗎啦？知唔知道？斷食之前，斷食最大嘅敵人係乜嘢？嚇，肚餓啊嘛！肚餓嘅時候我哋會點啊？我哋會點啊？情緒會點啊？會發毛啊！知唔知啊？發毛即係點解啊？即係乜都唔理。之前所許下嘅承諾全部可以打破嘅。當你有足夠嘅肚餓嘅時候，即係話你斷食係要訓練一個唔肚餓嘅體質俾自己，係咪？咁有冇話如果上次冇聽我講生酮嘅話，咁如果一個冇生酮嘅人開始做斷食，一般都係點啊？都係失敗㗎嘛？點解啊？因為我想食嘢啦，係嘛？生酮某程度上就係為斷食做一個準備。咩準備知唔知？生酮嘅人係會唔肚餓，係咪？如果未開始生酮嘅人，其實好難理解點解我哋會唔肚餓。現代人嘅飲食嘅思維方式係點樣啊？我哋覺得點樣先係正常啊？一日3餐係嘛？止唔止3餐？其實好多人都唔止3餐㗎，加埋啲 snacks 啊、下午茶啊咁啊，跟住又宵夜啊、糖水，唔食糖水唔肯瞓覺咁啊，好似係話，即係好似蝕咗咁啊。咁個思維方式就係我哋不斷進食，而且我哋覺得不斷進食係正常，係咪？唔食嘢就唔正常。我同你講斷食，你覺得好偏方、好偏門係嘛？唔關我事嘅嘢係嘛？但係斷食其實係一個咩情況啊？斷食係俾機會身體做啲咩？修復啊嘛，係咪？我話身體有一個自我修復嘅功能嘅機制嘅，修復啲乜嘢啊？身體會喺你唔食嘢嘅時候會做啲乜嘢？有幾個主要功能係嘛？消炎就其中一種啦嚇，排毒係嘛？調節荷爾蒙係嘛？刺激生長激素，一陣會詳細講喎。刺激生長激素啦，刺激新生細胞啦，細胞自噬有冇聽過呢啲 term 啊？呢一啲咁嘅 term，呢啲咁嘅功能其實我哋與生俱來就會有嘅，但係當身體要做一樣嘢嘅時候，呢啲功能會全部暫停。大家知唔知咩？食嘢未暫停，你啱食佢未暫停。當身體要消化，當佢要消化digest緊嘅時候，所有功能暫停唔做嘢，因為佢覺得消化係趕住要做嘅，係咪？消化伴隨而嚟嘅係乜嘢？要處理好多食物營養素啦，所以佢唔做修復嘅工作。即係話，如果你每日你覺得早餐、午餐、下午茶、晚餐、宵夜咁樣係正常嘅話，咁可能你對上幾十年係冇修復過㗎，因為你冇俾機會身體做呢一樣嘢，你不斷進食，而你覺得咁樣係好正常。咁樣一段時間之後，你會有咩問題出現啊？肥胖啦，係嘛？仲有咩問題出現啊？係咪呢一種咁嘅模式？早午晚餐、下午茶、宵夜嘅係大部分香港人嘅方式，即係飲食習慣啊，係嘛？我講唔可以咁樣食嘢，又好似我好主觀咁啊，係咪？你講咁樣食先啱，又好似你好主觀。但係一樣嘢咧係好中立嘅，
大家知唔知咩係好中立？結果就係好中立，係嘛？結果係點樣啊？而家我哋大部分香港市民係點啊？到時到後某一個年紀就點啊？就長期病患啦，係嘛？二型糖尿病或者前期糖尿病，你冇二型糖尿病，你都係前期糖尿病，其實係咪？因為血糖空腹超過6，你已經係前期㗎啦喎，其實係嘛？大部分嘅可能50零歲嘅人啦嚇，已經有呢個問題，係嘛？即係個結果就係全部香港人都係有呢一個問題，代謝問題係咪？我哋會檢討好多嘢，除咗飲食嘅內容，我上次生酮已經講咗要篩選好多嘢，係咪？好啦，飲食節奏個頻率係咪有改善嘅空間？係嘛？我哋覺得食好多餐係正常嘅，肚餓係正常嘅，肚餓正唔正常啊？其實肚餓正常係嘛？幾耐肚餓係正常？你覺得？我食一餐啦，譬如我食一個，即係我唔係生酮啦，假設啦，我食咗牛扒飯，好飽嘅，幾耐肚餓係正常？4-5個鐘係正常啊？4-5個鐘喎，係嘛？4-5個鐘都未吸收啲營養素就肚餓，即係正常其實。應該係點樣先肚餓？應該係其實咧，我哋身體有個機制嘅我哋身體咧好聰明嘅，有一個自我保護機制，就係點樣咧？當我進食得多嘅時候咧，身體係會儲存我過多嘅能量，係咪？作為咩形態儲存啊？脂肪啊嘛，係嘛？儲存咗啲脂肪喺度，係咪？到我冇食物嘅時候，其實應該點樣啊？應該係喺我儲起咗啲攞翻出嚟用，咁先至咩啊？正常啊嘛，係咪？咁如果4-5個鐘就肚餓，代表乜嘢？你唔懂得攞出嚟用啊！你淨係識儲存啊嘛。如果你懂得攞出嚟用，你就唔會咁容易就肚餓咯。咁即係我哋要明白，斷食之前，我哋準備一個心態俾自己，就係原來我成日肚餓係好唔正常，得唔得？原來咁樣先至有一個心態，咁先得嘅喎。嗱，實際上操作點樣令自己唔肚餓？有冇聽過生酮要食脂肪？有冇聽過？實有聽過啦，但我上次話俾你聽唔係噶嘛，係嘛？係嘛？有冇聽我講？有冇 review 過啲片啊？係嘛？我點解我話俾你聽生酮係唔需要食脂肪啊？因為你唔可以用呢一個諗法開始生酮。你唔可以用我食脂肪呢個諗法開始進行生酮或者開始學習生酮，呢個係錯。但係食脂肪嘅原因係乜嘢？原來就係令身體冇咁容易飢餓。點解食脂肪會冇咁容易飢餓？因為脂肪離開胃部時間本身係長啲嘅喎，大家知唔知？唔同嘅食物離開胃部時間係唔同嘅喎。最快係咩？知唔知？最快係水果啊嘛，係咪？水果最快進入12指腸啦，跟住咧粥粉麵飯啦，係嘛？最耐離開胃部嘅就係脂肪類。於是乎，如果我哋嘅膳食有足夠嘅脂肪含量，我哋係有飽腹感同埋冇咁容易肚餓。即係話，如果基本上你一進行生酮，你個諗法，如果聽我講嘅話，我唔需要刻意食脂肪嘅，啱嘅呢件事。但係如果你有飢餓感、經常肚餓嘅話，就要點啊？加翻少少脂肪俾自己啦，係咪？直至到你點啊？直至到一日一餐你都唔肚餓嘅。當你一日一餐都唔肚餓嘅時候，就點啊？就可以做較長嘅斷食。斷食分好多種喎。斷食分幾多種？簡單嚟講就係輕斷食同埋乜嘢？長斷食，係咪？點樣分嘢啊？呢個點樣分嘢？輕斷食係幾時啊？輕斷食係幾耐啊？幾耐為之輕斷食啊？1日之內嘅都叫輕斷食。1日之內，即係你嗰日有食嘢，食一餐，你就係輕斷食，唔係長斷食。咁輕斷食同長斷食嘅分別係乜嘢啊？原來我哋攞到嘅功能係唔同。功能係唔同，有咩唔同啊？輕斷食有啲咩功能啊？有冇人做過斷食喺呢度？你聽我講之前，有幾個舉手？一個舉手。168做過係嘛？做過168。有冇做過超過1日㗎？有冇啊？做過幾長？72個鐘喎，俾掌聲呢位同學先。呢個係嘉儀同學。72個鐘，72個鐘即係3日。
72小時嘅長斷食就攞晒所有長斷食我哋要有嘅好處，差唔多係啊。咁由輕斷食開始講起啊。太耐冇撳可能係。而家唔係斷食斷片啊。好啦，咁左右。仲有幾號？好。斷食同唔同捱餓啊？捱餓係咩啊？捱餓係節食啊嘛，係咪？節食呢個大部分嘅人覺得佢做唔到斷食嘅原因，因為佢將呢兩樣嘢咧係撈亂咗。咩分別？斷食就係喺唔肚餓嘅情況底下你做斷食，呢個叫斷食。如果你肚餓情況底下你做斷食，就係捱肚餓係節食，係咪？如果捱肚餓嘅斷食健唔健康㗎？唔健康喎，我唔推薦嘅喎，唔好話係我教喎，千祈係咪？我哋係唔肚餓情況底下做斷食。當然啦，你未生酮，你未斷食，未做過，你好難想像點解我幾廿個鐘唔食，我會唔肚餓嘅。但係你會試到呢樣嘢，只要你開始減糖，進入酮態，你開始唔肚餓，你就會試到。咦？點解我好似越嚟越唔肚餓咁嘅？係咪？我分享翻我而家工作咧，我編排自己工作嘅時候咧，我係冇安排過進食時間俾自己。我編我自己上堂啊、開會啊、你見客啊，我係冇安排進食時間俾自己喎，敷晒可以。到我得閒嘅時候，有2個鐘可能個客冇嚟啊，或者有得閒，我會點樣做啊？我會諗咗咩先啊？我諗咗做運動先，諗我自己做運動先，之後咧可能休息，得閒冇嘢做，先至諗食嘅，係嘛？呢個咁樣嘅生活節奏有咩好處啊？我多咗好多時間用喎，係嘛？同埋身體有得修復。嗱，到你個仲覺得肚餓嘅時候，適唔適宜開始做斷食啊？仲覺得肚餓嘅時候，如果你仲覺得肚餓，你未準備好做斷食，請你食翻嘢先，得唔得？斷食唔係捱肚餓做。如果你3餐開始，就可以減1餐，變咗2餐。如果8個鐘裏邊食2餐，就係咩？就係輕斷食，係咪？8個鐘你覺得唔肚餓，進食嘅時候唔肚餓，就可以轉1餐，慢慢減落去。咁係咪每一個人都需要做斷食啊？其實如果以修復身體，啱我所講嘅排毒啊、調節荷爾蒙啊、生長激素啊、細胞石，每一個人都需要。但係問題，如果你有肥胖問題嘅話，你可能做得密啲嘅，需要係你訓練得多少少。但係如果你本身冇肥胖問題，唔需要減肥嘅話，你可能只係需要一段時間做一次長斷食。有冇人切咗膽囊呢度？有冇人做咗膽囊切除手術？要小心啊！如果有嘅話，因為你冇一個足夠膽酸乳化脂肪，你唔可以太長時間，或者唔可以一餐食太多嘢。咁輕斷食未必啱你，但係長斷食一定可以，得唔得？一段時間長斷食一定可以，呢個要小心，因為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方法去做，得唔得？斷食嘅原因啱講咗，逐樣講俾你聽嚇。好啦，斷食輕斷食，如果係16個鐘嘅，有咩好處？如果16個鐘唔食嘢，好處就係調節咩？調節荷爾蒙啦，同埋降低咩？胰島素濃度，唔好降膽固醇呢件事啊！唔好降膽固醇呢件事，會加咗膽固醇喎，係咪好驚？驚唔驚先？其實膽固醇嘅觀念咧，真係時候要 update 一下，係時候 update 一下嚇。好啦，唔會降膽固醇，生酮斷食都唔會降膽固醇，但係會降乜嘢？會降炎症同埋降三酸甘油酯，呢個就係降血脂啦一部分啦，唔會降膽固醇。膽固醇低唔代表你健康㗎。膽固醇低密度嗰部分入邊，你要睇下裏邊係咩嚟嘅？小兒物先至係最要減嘅嘢。就唔係膽固醇要減，呢個慢慢講，呢個講一講幾個鐘可以啊。好啦，斷食第2個好處係乜嘢？排毒係咪？排毒要幾多個鐘會出現啊？呢件事其實16個鐘都做唔到嘅喎，未必做得到個排毒嘅功能喎。24個鐘，
23個鐘一日一餐，一日一餐開始有嗰啲排毒功能啦，係嘛？有咩反應會？一食嘢就點啊？就會去廁所。呢個係排毒反應嚟嘅喎，呢個嚇。好啦，如果我哋一日一餐都唔肚餓嘅時候，就開始可以諗做更加長嘅斷食，係咪？咁我哋一日一餐跨進斷食嗰一步係點樣行出嚟啊？大家知唔知？我星期一夜晚食完一餐晚餐，係咪？如果我一日一餐嘅話，第二餐係幾時啊？星期一晚食完，我一日食一餐，即係星期二晚食啦，係嘛？咁你做咗幾個鐘斷食啊？23係咪？23一就係一日一餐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如果我星期二晚到我進食嘅時間，我唔進食，我唔食嘢，我走去瞓覺。只要你瞓得着，斷食就做完㗎喎，差唔多。第二朝幾多啊？瞓醒覺嘅時候，計唔計到數啊？36個，差唔多係嘛？已經36個咯喎。咁你會唔會擺個早餐喺床頭㗎？冇咁狠㗎係嘛？咁你可能到你準備有嘢食嘅時候已經40個鐘，其實件事已經做完。即係話，如果我一日一餐我係唔肚餓嘅話，進入長斷食其實係瞓一覺嘅啫喎，係咪冇咁困難啊？係咪覺得冇咁困難啊？係嘛？好啦，咁我36小時同24以內有咩唔同啊？大家知唔知道？有冇人有聽過上次係嗰個大型講座係係 B 嗰個講座有嚟嗰個咧？有位醫師講過 BDNF 有冇聽過？因為有印象啊。BDNF 係咩嚟㗎 ？BDNF 係咪呢4個英文字？腦神經營養傳導因子係嘛 ？Brain-derived nutrient factors。咁呢一個係點樣先會出現㗎？其實除咗營養補充品之外，原來長時間斷食就會觸發身體分泌多啲 BDNF， 係幫你乜嘢？幫腦神經預防乜嘢？腦退化、黑金素呢啲咁樣嘅功能喎，原來係。所以斷食其實有呢啲咁嘅潛在嘅功能喺度。咁但係如果24小時以內斷食係冇，係唔會有嘅。要超過24，咁即係話你係要跨進長段嘅框架，即係一日以上，即係36個鐘以上。我話36個鐘以上，你有咩要注意㗎？當36個鐘嘅長斷食嘅時候，有咩要注意？頭先唔好恐懼係嘛？會唔會好驚啊？我叫你做30個鐘斷食，會唔會好驚啊？唔係我叫你做36個鐘斷食，有冇綁住你先？如果你唔成咁，你點？食翻嘢啦，係咪？唔使驚嘅喎，嘗試一步一步做。首先就係生酮，第二步就係輕斷食，跟住就可以試下超過1日嘅斷食。如果唔得嘅就點啊？食翻嘢咯，係咪先？好啊！我哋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會覺得缺乏嘅係乜嘢？斷食嘅時間，我哋覺得缺嘅，唔係意志力，有意志力先至開始做嘅應該，有意志力先開始做嘅喎，係嘛？關唔關事啊？關唔關意志力事先？係嘛？唔好諗嘢食係嘛？咩最終極嘅訓練方法係咩嘢？斷食時間係咪？期間係點啊？煮嘢食啊嘛，煮俾老公食。斷食期間，係嘛？自己唔食，煮俾老公食，呢個就係終極嘅訓練目標啦。大家等我一陣。因為都係好熱，我要除咗件外套先係熱啦。今日比較熱少少。好啦，咁啊講到邊度啊？講到要斷食而家要煮嘢食係嘛？係嘛？缺乏啲乜嘢係嘛？我哋缺乏咧，首先第一樣嘢就係缺乏咗電解質。電解質缺乏嘅時候會有咩反應啊？大家知唔知道？電解質缺乏，頭暈同埋冇力啦係嘛？意志都會消磨，你想食嘢嘅喎。咁呢個時候你會點啊？補乜嘢？嗰個係運動前嘅健體題，我知你想講乜嘢。但係我哋如果斷食期間咧，就可以額外補一啲點啊？補鹽咯，係嘛？咩鹽先？粉紅鹽係嘛？粉紅鹽極補幾多啊？大家知唔知道？一日我哋要幾多？一日入邊，我全日都唔食嘢啦，我要補幾多鹽？我要需要補幾多？3個 gram 左右係嘛？3 gram，即係幾多3 gram？有冇概念啊？
一茶匙係幾多先？一茶匙係5 gram， 一茶匙係5 gram， 咁就知啦。大半個茶匙就係3 gram 啦。咁唔係好多嘢嘅啫喎，倒喺1 啲水嗰度，或者最多2啲水啦。1啲有少少鹹一啲嘅，2啲水就好啲。咁啊，全日咁飲咗佢就 O K 嘅咯。咁就唔肚餓㗎啦。除咗鹽之外，仲有咩要補充啊？鉀係嘛？點解你哋會知嘅？有瀏覽過我頻道係嘛？我有講過呢件事係嘛？鉀係幾時先缺㗎 ？Potassium 係幾時先缺㗎？長時間嘅運動啦，長時間嘅空腹，我哋會比較缺鉀。點解我哋日常係唔需要補呢件事？日常唔需要諗 potassium 呢件事，因為我哋有儲存。potassium 係一種常量元素嚟㗎，儲存咗身體冇用嘅，冇時候攞出嚟用嘅，唔需要額外補，唔需要刻意去補，只有斷食同埋做運動，我哋需要留意呢一樣嘢。咁食物方面 potassium 多係咩食物？大家知唔知道？香蕉係非生酮食品啦，係咪？如果生酮入邊嗰就比較多 potassium， 或者係啲動物嘅內臟就可以食。好啦，如果我哋斷食期間要補 potassium， 就當然唔會走去食內臟啦，係咪？唔會食牛肉果啦。咁我哋會食乜嘢？可能都係supplement，食幾多啊？大家知唔知道？營養補充品 potassium 食幾多？唔係。如果我哋補鉀元素嘅話，咁可能200mg 一次，補幾次？200mg 一次補幾次？咁淨係鹽同鉀已經係斷食期間我哋需要預備嘅嘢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咁但係我哋斷食之前，我哋會建議生酮有幾耐先啊？可能4個禮拜先，生酮4個禮拜先開始做斷食。生酮4個禮拜開始做輕斷食，然之後冇肚餓咁，再做長斷食。咁點樣可以訓練自己冇肚餓感？唔係，瞓覺係避咗個肚餓感。如果訓練自己冇肚餓感，訓練自己冇肚餓感，即係訓練乜嘢啊？訓練身體用脂肪嘅敏感度。即係我越身體越懂得用脂肪，我就越唔肚餓啊嘛。咁點樣可以訓練身體用脂肪用得比較順啲啊？就係空腹嘅時間做咩？做運動。其實係件事係咁樣嘅喎。空腹做運動。就係訓練用脂肪嘅敏感度。你咪加啲鹽俾自己。上一次有聽書嘅時候咧，就係、加鹽俾自己。或者運動前一直都係有好好嘅電解質嚟㗎嚇。好啦，到你具備啲條件就可以開始進行斷食啦。好啦，呢幾樣啱我所講嘅斷食嘅好處啦。降低胰島素濃度係幾多個鐘會有呢個效果啊？其實16個鐘已經有㗎啦喎，16小時已經有㗎喎。調節荷爾蒙咧，12小時開始有，即係只要你肯停一停咧，其實呢啲已經有㗎啦。降低胰島素濃度嘅好處係乜嘢啊？其實係都係訓練身體用脂肪同埋乜嘢啊？同埋令你逆轉二型糖尿病嘅或者前期糖尿病嘅效果有。斷食空腹。第3樣，提升生長激素要幾多小時先會出現啊？12、18、16都冇喎，其實係生長激素咩人會比較多啲啊？細路仔同埋乜嘢？細路仔同埋咩人？其實後生嗰啲咪多啲，年紀大啲咪少啲。呢個咪有冇人係20歲以下喺呢度？20歲以下啦，有啊。咁即係話，如果都有得40歲以上啦，我呢度坐得喺度聽我哋講就話，咁大部分嘅生長激素已經開始走下坡㗎啦。咁如果可以提升嘅話，即係代表乜嘢？有咩效果？逆齡效果、抗衰老效果，其實斷食係有呢啲效果㗎。當然我哋有目的去做呢件事啦，唔係淨係喺度捱肚餓啦，係嘛？咁幾耐先有呢個效果？24小時以上，24至48小時就係提升生長激素嘅時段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刺激新生幹細胞咁神奇嘅，真係可以嘅嚇。幾耐先有呢個效果？呢個原來就真係要72小時啦。我而家講緊嘅時間係喺生酮狀態下開始計算嘅。如果你唔係生酮狀態下，要多幾多個鐘啊？即係如果我食完我炒飯先開始做斷食嘅，其實我要計多12個鐘嘅喎，係咪好唔抵啊？係啊，多12個鐘啊！如果我要食完個飯先做斷食嘅話，咁我係生酮狀態之下開始斷食，就係我啱所講嗰個時間。呢個要72小時，呢個咧
重啟免疫系統咁神奇啊，都係72小時。即刻 B 咧就36已經有啦，36至72都有㗎啦。呢個係好重要嘅因素嚟嘅，要知呢件事。仲有咩？觸發細胞自噬。細胞自噬即係點解？當身體冇能量嘅時候，佢會攞翻啲冇用嘅蛋白質出嚟 recycle， 攞翻用。呢個就係觸發細胞自噬啦。咁觸發細胞自噬，如果你係經常有呢件事嘅話，你會點啊？身體會少咗好多廢物啦，係咪？間接係咩？間接去預防咩啊？最驚嘅嘢啦，預防癌症其實係有幫助嘅。預防啦，唔講治療啦，呢度唔講得治療啦，講預防。觸發細胞自噬，呢個就係斷食嘅好處。打造斷食體質就係生酮飲食啦，係咪？生酮飲食係而家唔係個個都開始咗啊嘛，唔係個個都開始咗。咁我可以講翻少少生酮啦。點樣開始呢件事啊？點樣可以打造斷食體質啊？因為講太遠，如果未生酮咧，就做唔到住啊。點樣開始呢件事啊？第一步點樣做啊？第一步係減糖啊嘛，係嘛？如果第一步嘅話，你將你而家食緊嘅主食，即係你認為嘅主食啦，粥粉麵飯嗰啲減一半先，將一半嘅主食變成乜嘢？變成蔬菜先啊！傳統嘅觀念遲好多步先講啊！變咗蔬菜先，係咪？變咗蔬菜取代咗你嘅粥粉麵飯一半先，維持幾耐？如果你有心有意向去做呢件事嘅話，我俾1個星期你過渡嘅啫，其實1個星期。第2個星期就點啊？就將全部嘅粥粉麵飯變晒蔬菜啦。咁你會發現一樣嘢，你嘅結構飲食結構就剩翻2樣嘢啦，就係乜嘢？菜同埋咩？同埋肉。呢件事 keep 住幾個禮拜，2-3個禮拜啦。然之後你會發現仲有冇飢餓咁，你要去判斷呢件事。你有冇出現飢餓？有冇便秘問題？如果有飢餓有便秘就要點做？加脂肪係咪？增加膳食脂肪，唔係飲油喎，係嘛？一講加脂肪飲油，點解我一講加脂肪我哋會諗飲油嘅？因為我哋即係聰明得滯，簡單直接諗住咁樣掂啊，其實係錯嘅。食脂肪唔係淨係要脂肪，要脂肪入邊嘅營養素啊嘛。脂肪入邊營養素包括啲乜嘢？維他命 A、維他命 D、E、K 係嘛？呢啲咁樣嘅維他命係膳食脂肪，即係肉類嘅脂肪或者係魚嘅脂肪就會有啊。同埋我哋唔係飲油，從來都唔飲油。我8年生酮冇飲過油。OK， 我哋食啲脂肪含量較高，直至到我哋唔肚餓。我哋開始唔肚餓，就開始延長空腹時間。但係呢個時候先開始輕斷食嘅喎，明白？呢個時候先開始做輕斷食，即係16-8，係咪？如果你偷步做嘅冇問題嘅，做到你唔係捱肚餓就得㗎，捱肚餓就唔係我嘅教學範圍啦，得唔得？唔捱肚餓會咩危機嘅知唔知道？捱肚餓做嘅話，首先你會有機會損失肌肉啦，損失肌肉係最大嘅 risk 嚟。保存肌肉係我哋最大嘅任務嚟嘅。肌肉代表乜嘢？代表新陳代謝啊嘛。新陳代謝代表乜嘢？身體年齡。可能你今年60歲，但係如果你肌肉量夠嘅話，新陳代謝高嘅話，你可能得40歲嘅啫喎。大家想唔想要呢樣嘢？都想啊，係嘛？咁肌肉量好重要啦。即係我哋唔係一味瘦嘅，我哋要減脂肪啫，係咪？好啦。咁除咗唔捱肚餓之後，仲有咩要注意㗎？唔捱肚餓，斷食之前早啲瞓覺係嘛？咩啊？食多啲係嘛？斷食之前我哋真係要食多少少嘢。有一個理念叫做豐斷交替，大家要記喺個腦度先。你有豐食先至有斷食。咩叫豐食？食多好多嘢。如果斷食之前嗰一日，你需要準備啲咩？食多50%，即係平時我食呢個量嘅，食多50%。食多50%，即係少食唔到啦，我就開始做斷食，得唔得？但係食嘅嘢唔好有糖啊，當然係咪？糖包括乜嘢先？生果係嘛？有人同我講係真係生果唔戒咁嘅喎，生果唔戒好難搞嘅喎，係嘛？好，食足夠嘅食量開始做斷食，咁斷食期間唔係捱到夠鐘㗎，我哋。係點啊？
要睇狀態。如果唔得嘅話就點啊？就要終止斷食啦。咁有咩情況出現我哋要終止斷食啊？頭暈啊，好嚴重喎，頭暈已經係嚇飆冷汗啊，飆冷汗都好嚴重啊！首先我哋要判斷自己有冇出現一個持續嘅飢餓感。咩叫持續飢餓感咧？咁斷食期間，如果你幾廿個鐘咧，尤其是如果第一次做嘅話咧，少少肚餓咧係會有嘅，係會有嘅。但係呢個時候要補充啲乜嘢？補充礦物質，即係鹽啊、potassium 呢啲咧，飢餓感就會走㗎啦。應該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如果唔得嘅話，持續飢餓感你就開始考慮會唔會係你身體未 ready， 你未準備好接受咁長嘅空，你就要食翻嘢㗎啦，得唔得？第二樣嘢會唔會有手腳冰凍嘅時候？斷食期間有冇人試過呢樣嘢？如果手腳長期都好凍嘅話，咁你都要諗下係咪時候斷食。尤其是如果你係手腳凍，但係個身係好熱嘅、好興嘅，呢個時候你就要諗咩問題出現咗？知唔知點解會咁？點解我斷食期間我有段時間我會手腳又好凍，個身又好熱？點解會咁？如果你係俾以前我哋原始人嘅時候，我哋祖先啊，俾猛獸追嘅時候，好大壓力嘅時候會點啊？啲血就會扯埋嚟保護內臟，呢個自我保護機制嚟㗎嘛。但係如果你係跑緊逃命緊，你心跳加速咗嘅話，你會將呢啲熱量泵翻出去㗎，完成翻呢個 circulation。但係斷食期間，如果你手腳凍、身體暖嘅時候，你身體係做緊自我保護機制嘅第一部分。但係你冇真係俾啲猛獸追㗎，你冇幫翻出去，就會造成一個手腳凍、身體熱嘅情況。呢個係一個失衡嘅情況嚟嘅，要注意啦。如果你有呢個情況，我會建議你食翻嘢，得唔得？斷食係要好安全情況底下攞頭先嗰一堆好處，而唔係你夾硬做，得唔得？夾硬做唔係我教學，得唔得？注意，如果但係唔係啊，少少凍嘅都正常嘅。但係唔好一個身興手凍就唔正常。少凍會點啊？喐下做下運動就 OK 咯，着翻件衫，如果真係凍曬下太陽就最好啦，得唔得？仲有咩symptoms要注意啊？就係我好唔開心，忽然之間好 depress， 好抑鬱，情緒都好波動嘅時候，咁可能你要食翻嘢先，我哋未準備好，下次先做，唔急㗎，做斷食啲嘢，唔好夾硬做。仲有咩啊？第四個。你要終止斷食嘅提示，就係你測血糖幾多，低到幾多而你要停。啱我所講正常健康嘅血糖係5.5以下啊嘛，生酮人士咧係幾多？生酮人士會低啲嘅。點解會低啲啊？生酮有另外一種能量叫咩？叫酮體啊嘛，係嘛？生酮嘅血糖加血糖就係你嘅總能量啦，係咪？有冇聽過呢件事啊？有冇聽過？冇聽過，我而家再講多次，唔緊要。咁正常唔生酮嘅人，一種能量就叫血糖，所以我哋個標準係5.5，就係中位數啦，係咪？生酮嘅人有血糖0.5，咁血糖就5.0加0.5，都係 energy balance， 得唔得？呢個中位數啊。咁可能你哋未必明白呢件事，慢慢做就慢慢就會明白啊。哇！咁生酮嘅人。正常未斷食已經係5.0以下嘅，可能係咪？咁斷食再低少少係正常嘅，因為血糖會再高啲嘅，血糖會再低啲嘅，低到幾多你要停咧？其實係3啦，冇錯，低過3就我哋會建議食翻嘢先嘅喎，低過3，低過3.0血糖食翻嘢先，唔急嘅，下次先做，你未 ready 得唔得？記住呢個數字啦。咁可以開始㗎，如果你記得晒呢啲數字嘅話，因為有興趣開始㗎，斷食或者生酮啦，係嘛？有冇興趣開始㗎？有問題想問？有興趣開始，但係冇問題想問，即係已經了解晒㗎喎，準備就緒係嘛？繼續學係嘛？嗱咁樣嘅斷食期間係咪飲好多水啊？斷食期間，如果你諗住飲水飽咧，呢個觀念係錯嘅。
水有咩作用？水係其中一個作用就係消化啊嘛，幫你。咁你冇食嘢喎，其實需要飲嘅水比平時少啲。係啊，如果你飲好多水，灌好多水嘅話，你會沖散更加多嘅電解質，你會流失更加多嘅礦物質，調翻轉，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斷食期間，譬如話日常你計你個體重出嚟飲3啲水嘅，假設斷食可能飲2啲半，飲少500秒。唔需要灌水，你需要補充嘅係礦物質而唔係水分，明白？咁啊，開始生酮嘅人有咩有咩問題想釐清啊？有冇啊？斷個早餐淨係斷個早餐。你幾點開始食嘢？當我之前嗰晚11點零就開始冇食嘢啦。咁到第二日嘅12點，即係都有12個鐘啦，13個鐘啦。其實咁樣個幫助大唔大咧？咁啊好過唔做咯，即係好過食好。因為淨係做到個早餐嘅啫。你食完嘢幾耐瞓落床啊？你食完嘢之後幾耐瞓落床？2個零鐘。2個零鐘係基本都要個半鐘，即係唔好即刻瞓。我哋等我食物離開胃部，進入12指腸先至開始瞓低個人。如果唔係就對個胃唔好啊。咁啊11點食冇問題，1點先瞓嘅都係1點前一定要瞓嘅，係嘛？肝排毒1點前一定要瞓。話唔食早餐同唔食晚餐嘅輕斷食就話唔食晚餐好啲嘅，所以係邊個好啲咧？就輕斷食究竟係唔食早餐好啲定唔食晚餐好啲咧？係咪？其實以斷食功能嚟講係冇分別嘅。但係點解我哋會食晚餐？習慣食晚餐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我哋社交生活一般都係晚餐係主餐咯，係咪？同埋晚餐嘅時候，如果食飽嘅時候咧，我哋瞓覺嘅質量會好啲嘅。但係如果你唔需要交際應酬，你又唔會覺得空腹瞓唔到覺嘅，咁唔食晚餐係冇問題，反而仲加好。其實係好喎，食早餐、午餐過午不食係好嘅，係好事嚟㗎。但係只要你瞓覺嘅時候唔會空腹瞓唔着就得啦，因為空腹皮質醇會高㗎，皮質醇高嘅時候咧，血黑激素就少㗎，咁你會影響睡眠。大部分人都會㗎，尤其是香港人有壓力嘅，本身係嘛？香港人唔係古代人嚟㗎嘛，香港係現代人啦。現代人係有工作壓力，咁所以我夜晚食嘢係幫助瞓覺、降皮質醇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所以一般都會 skip 早餐，我自己都係，我都係唔食早餐，我都會食晚餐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唔影響瞓覺，你唔需要社交，唔食晚餐係冇問題，反而更加好，得唔得？答埋你嗰個問題先。13個鐘係嘛？咁點解你講13個鐘就要食嘢啊？你想唔想打破呢個定律啊？即係13個鐘嘅時候你肚餓啊嘛，係嘛？如果有肚餓嘅，之前嗰晚食多少少脂肪，脂肪含量拉高就唔肚餓。咁脂肪含量拉高，除咗牛油果之外，最好嘅方法係咩？煲骨湯，因為飲骨湯喺度。生酮飲大骨湯，飲骨湯係嘛？飲骨湯就係有營養素啦，有微量元素啦，有動物脂肪啦，飽腹感啦呢啲，幫助排便啦，其實好有用嘅，係啊。煲骨，我 send 個 recipe 俾你，好嘛？咁啊煲骨湯，咁慢慢你就可以13個鐘唔肚餓㗎啦 ，last 到16個鐘已經有大部分嘅好處其實，得唔得？係多幾個鐘啦，其實係。我而家飲食嘅係一個習慣嚟，其實身體未肚餓嘅。不過你覺得夠鐘食嘢咁解啫，係嘛？要改變一下呢個咁嘅習慣，得唔得？或者咧，我哋 Q&A session 咧，等一等，我哋一陣間一次過去，因為今日咧非常之資料豐富嘅，咁我讓阿 Alex 咧係首先完成，係啦，我哋講解先。好啊。咁啊斷食服食嘅步驟，我哋要知啦。如果一日之內嘅斷食係冇步驟嘅，食翻生酮嘢就 O K 㗎啦。如果一日之以上嘅36小時以上嘅，我哋要跟步驟服食。點解知邊度啊？服食步驟。
因為如果我哋太長時間空腹，忽然間食嘢有甜味有升糖嘅反應嘅話，我哋會頭暈啊唔舒服，呢啲叫復食症候群，我哋要注意嘅。可能係比較陌生啲嘅啲詞彙啊，咁你可能都記一記先。咁如果我哋長時間空腹食翻嘢嘅時候，我哋要點樣做？我哋要慢慢食啦。首先補充咗礦物質、維生素先，最好係飲個湯啦，係咪？或者點啊？如果冇湯，我食個多種維他命啊，維他命都可以啊，多種維他命。跟住咧，可能15至20分鐘之後食啲冇低升糖嘅嘢，煎蛋啊、乳酪啊，食啲有維生素 K2 嘅食物，維生素 K2，發酵食物啊、酸菜啊呢都可以。再過15至20分鐘就開始食正餐。正餐我哋要攞啲咩？足夠蛋白質、適量嘅脂肪、冇碳水。咁呢個就係完成復食步驟啦。咁完成復食步驟之後，我哋要準備一樣嘢俾自己啦。大家知唔知乜嘢？要準備一樣嘢俾自己，就係準備個廁所俾自己啦。你會去廁所。如果你3-4個鐘冇食嘢，一食翻嘢啲腸就會喐，你就會準備廁所。咁千祈唔好喺街度做呢件事係第一次，你唔知身體咩反應嘅時候，可能你會屙幾次嘅，因為你唔止去一次㗎，你可能做10分鐘又去廁所，10分鐘又去廁所啊。咁我哋要注意呢樣嘢，得唔得？復食生酮嘅體質，唔飢餓體質，輕斷食開始。嘗試跨進長斷食，注意安全線。斷食期間嘅symptom，身體有咩反應？復食步驟記唔記得？有冇唔記得？有冇唔記得？係咪好複雜？好似好多嘢，唔緊要。在座所有人都可以有我電話，咁你可以 WhatsApp 問我係會解答你哋嘅。因為我想你哋開始做呢一件事，開始生酮，開始斷食。營養補充品係基礎嚟嘅，呢一堆營養補充品。但係基礎之外，就係飲食嘅結構啦。咁好多時有人問我，有人問我個問題，就係既然你飲食結構咁好，點解仲需要營養補充品啊？如果我食得咁好嘅話，對身體有害全部都唔食啦，點解我仲需要補充營養補充品啊？因為而家呢個環境，我哋個地球實在唔係好 back up 呢個營養素。即係我哋嘅蔬菜啊，我哋嘅肉類已經唔係好夠營養，所以我哋需要營養補充品啦。咁你先balance翻。咁呢一堆 free 呢一堆營養補充品係個級數率高同埋冇添加劑，其實係幾好嘅選擇。因為我同 free 可以結緣嘅原因，都係我睇中佢呢堆嘢啫。其實我睇中佢呢堆，咁我係覺得全部都好。其實呢堆產品全部都好。好啦，如果冇其他特別問題想問咧，咁我斷食嗰 part 就講到呢度啦。